為咗法律上嘅要求咧，咁我哋係咁意都要放翻個 disclaimer 喺度講一下。口水多過茶呢個網站咧，我哋唔係會俾呢個任何嘅法律嘅或者係醫學上嘅意見。如果你想知道咧更多嘅關於醫學上嘅常識啊，或者醫學上或者法律上嘅嘢咧，你應該要問下當地嘅法律顧問或者醫學嘅顧問。通常呢啲咧就係你哋當地嘅醫生啊，或者係律師喺呢個你當地嘅電話簿咧、網頁嗰度咧，應該可以揾到。同樣嚟講咧，我都希望你能夠參考下，或者揾多幾個嚟參考試啊，以下睇下你點樣可以揾到個比較適合你可以幫到你嘅醫生或者係律師。咁樣咧，呢度咧，我哋呢個網站我哋所有個節目咧，都係娛樂性質嘅，都係娛樂性質。咁我哋有可能咧有啲節目啊，或者有啲其他嘢咧若果係即係可能能夠幫助到你嘅，咁我哋即係希望咧能夠幫助到你，無論喺呢個醫學上啊，或者係喺呢個律法上或者法律上咧，能夠幫助到你。如果你能夠學到啲常識嘅時間咧，咁就就好啦。若果唔係咧，你就最好咧，即係揾到當地嘅醫生或者律師咧，就問下佢哋嘅寶貴嘅意見，相信咧佢哋能夠可以幫助到你。咁希望咧各位咧就多多注意下，或者係俾我有一個更加寶貴嘅意見。多謝。各位親戚朋友，各位弟兄姊妹，又到口水多過茶嘅時間啦。今日嚟同各位分享嘅問題就係合同 contract。咁首先嚟講咧，你要知道咧，口水多過茶咧，口水佬講啲嘢咧未必真嘅，所以要知道嘅時間咧，最好咧就係揾你當地啲律師顧問去問一問比較清楚，因為咧口水佬喺度噴口水啫，咁你可以研究一下，參考一下。咁口水佬咧就冇乜學識嘅咧，我已經曾經同你講過啦，我連小學會考都未行過，咁即係知識有限係嘛，咁喺呢度希望娛樂一下大家係嘛，若果你能夠藉着口水佬所講嘅嘢，當你對你有幫助嘅，咁就最好啦。若果唔係嘅，最好就請你去問下你當地嗰啲知識嘅人士，即係法律顧問或者律師當地嘅法律，因為口水佬冇可能知道全世界咁多嘅法律喺度，係咪？但係咧嚟講咧，通常嚟講咧，我哋可以講起咧法律呢個合同咧喺 N 咁多年前咧已經有噶啦。喺你話 N 咁多年前邊咧？最初嘅法律咧就叫做口頭上嘅法律，而家法律咧就係有兩個，叫做 oral contract 同埋呢個 written contract。oral 即係話我同你講嘅，咁係有呢個法律嘅約束，而 written 咧就顧名思義要寫嘅。咁喺做最初嘅時間咧，若果你仲未人發明紙筆墨之前咧，咁通常都係口講嘅一個叫做 oral contract。口水佬知道咧，最早一個 oral contract 咧係邊度發生咧？就喺呢度發生嘅。咁我哋睇睇啦。咁喺呢個聖經裏邊嘅創世記嗰度講啦。講到咩咧？天地萬物都做齊啦，到第7日神就完畢啦，咁做咗佢嘅工就安息咗啦，安息日啦。咁繼續佢講啦。咁耶和華咧就喺呢度做人啦，就將氣咧就吹入佢鼻，佢就變咗有靈活嘅人，就叫做亞當。神喺呢段年咧就整個園子就安住咗佢裏邊，即係話俾佢喺間屋住啦。而家口水佬仲係無家可歸雖然有屋，但係都仲要揾裝修師傅。各樣嘢咧就從佢走出嚟啦，就即係有果子好作食物啦。園子中咧有生命樹同埋分別善惡樹。有伊甸園嘅流出嚟咧，咁喺呢度啦。第一、第二、第三，我哋又唔好理佢有幾多啦。咁我哋最緊要就睇睇合同裏邊又寫咩啦。跟住咧，神說那人獨居不可，我會為佢做個配偶在佢。所以咧，婚姻係神好多就係神所預定嘅，就係神所為佢預備嘅配偶就喺呢度啦。那人獨居不可，我要為佢做個配偶，咁佢就做咗個女人出嚟啦。呢度咧就女人啦就做咗出嚟啦。因為二人咧就要成為一體，係嘛
咁啊，所以講到之後咧，咁我哋再睇咗呢個即係之後咧，我哋睇咗即係嗰個 background 啊，嚇，即係話即係嗰個咩啦？我哋跟住睇下。咁啊呢度咧就又話神所做嘅就唯有蛇咧就比一切個好狡猾，佢蛇就話咧，神話你可以就唔准你食園中所指嘅果嗎？咁啊女人話園中果子都可以食，我們都可以吃，唯有園中嗰樹上嘅果子神食，你們不可吃也不可摸，免得你們死。蛇對神食，你們不一定死嚇。咁啊呢個係一個 contradiction 喺度啦。咁啊神知道咧食咗之後眼光明亮咧，就知道分別善惡啦。於是女人咧就見咗嗰個食物咧就悅目，咁就可以咧就有智慧咧咁啊摘出嚟食咗，又俾佢丈夫咁啊食咗啦。呢陣時咧就眼睛明亮咁啊結咗自己赤身露體，咁啊就攞無花果就做樹葉啦，為自己做裙啦。咁啊天氣涼啦，神就喺園中行走，就咪聽見神聲音咧，就話於嘅樹中。咁啊神嘅面話我喺耶和華就神就呼喚人，你喺邊度？咁佢話我喺園中聽你嘅聲音，我害怕，因為我赤身露體，咁我就變藏了咁啊咁啊耶和華佢話你點知你做個咩啊？咁佢話莫非我吩咐你不可吃樹上的果子嗎？有人說你所賜給我的女人與我同居的人把那樹上的果子給我們吃，我就吃了。神對女人說你有什麼？咁個蛇引誘我 ，OK， 咁我哋就睇到呢度。咁啊呢度咧就講到咩咧？就係講到有啲牧師啊，或者有啲其他人咧，就認為咧神就係一個叫做 unconditional love。其實嚟講啦，我又唔係話神學家，我又對咩嘢即係去了解得好少嘅啫嚇。正如所講嘅，我不學無術嚇，係少少嘅冇乜大嘅知識嚇。咁啊點解講咧？有一樣嘢咧，就係佢哋好多時咧就基督徒或者牧師咧都好咧，佢忘記咗一樣嘢，就係神嘅律法。咁啊佢話講到unconditional love 咧，咁啊神有 unconditional love， 咁啊本人就唔同意 ，OK？ 咁啊點講？我解釋俾你聽。unconditional love 咧就係話咧，你愛佢咧就係 unconditional。咁而我知道，照我所理解咧，神裏邊咧所講嘅嘢咧，聖經所講嘅咧，唔係話 unconditional， 係 conditional。OK， 呢個係一個180度嘅睇法。點解嚟講咧？因為若果你話係 unconditional love 嘅時間咧，你就算犯咗任何個律法都冇問題啊。而若果係咁樣講嘅時間咧，咁你嗰啲律法咧如同廢紙。正如所講，你譬如你係今日係呢個比如你今日寫法律嘅，你話不可殺人，咁你而家咧就叫呢班人啊，好咧，我而家有 unconditional 俾你，你真係殺人冇問題，咁啊所以咧，咁啊佢係搏命即係殺人。咁若果係咁樣，你寫呢個律法出嚟，係咪如同廢紙咧？所以咧有好多咧就係唔清楚呢個問題。OK， 我哋睇睇呢個係咪 unconditional love 啦，喺呢度啦。OK， 咁呢度咧嚟講咧，耶和華話咩咧？神吩咐他們說，園中各樣的果子你可以隨意吃，只是分別善惡樹的果子你不可吃，因為你吃的日子必然死。呢個咧係叫做 oral contract。OK， 講俾佢聽咧，你可以食園中任何一個果子，但你千祈唔好食呢個咁啊。所以人咧點解會死咧？就可能係因為呢個問題啦。本來人咧就可以長生不老嘅，咁翻嚟睇呢度啦。咁蛇咧就話佢同女人，佢話叫你咧可以食，佢話神不是不許你們吃園中所有樹上的果子嗎？咁即係倒轉嚟講，神話唔可以食一個樹嘅果子，佢就話你唔可以食所有園中果子。OK， 所以好多時咧，你上法庭或者咩時間，你對方嗰個咧可能係魔鬼嚟嘅，因為佢專係將嗰啲事實咧就歪曲晒出嚟。神話一棵，佢話咁多棵，即係所有。OK，
咁啊，女人咧好清楚，佢話園中所有嘅果子我哋可以食喎，但係咧只係一棵就唔可以食嘅，唔好摸，免得你唔死。呢個係神去 protect 佢哋。咁啊，魔鬼你即係蛇有講啊，你唔係一定死嘅，咁啊即係食咗你嘅眼光明亮。咁啊，所以咧呢個咧就女人就食就睇見啦，食咗之後你又俾丈夫食啦。咁啊，就頭先我哋睇過呢度，咁啊呢度有咩問題咧？第一個問題嚟講咧，呢一對初嘅夫妻咧喺呢個伊甸園上咧係犯咗一個咩問題啊 ？Breach of contract。正如所講，你係包租公或者包租婆，你話我哋呢度咧你可以搬入嚟住，但係咧你唔可以喺屋裏邊咧燒衣紙。或者你唔可以喺屋裏邊咧做任何有關違法嘅事幹燒衣紙殼就即係你點樣燒下將我間屋燒咗點算好啊？咁啊，所以咧就或者你唔可以喺我做啲違法嘅嘢，唔係一間咧啲警察啊、啲政府嚟走嚟封咗我間屋咁啊嘛，所以呢個係呢個 contract 係呢個合約裏邊嘅明文。但係咧，當你咧違反咗，話我要尊重先人啦，我要按時按月，我要天氣寒冷，我又唔想出去，我費事走落街或者去落樓下太遠，我中意喺屋企燒嘅，因為呢間屋我租噶嘛，我租咗之後我中意點做，你理得我咁多啊？但係問題咧，好多時咧就中國人唔明，當你應承咗呢之後咧，呢個係合同咧。喺法律上係有效嘅。當你喺屋企燒衣紙咧，佢就有權趕你出去咧，因為咧你係 breach of contract，OK？咁啊，所以咧就係被逼遷啦，上法院去第一個告民咧就話你違反咗呢個合約，咁你就要被拱出去啦。咁啊，所以呢度問題啦。咁啊呢度咧就係一個 contract breach of contract 問題啦。咁啊後來咧呢度其實咧就可以講到咧其他方面啦，譬如咧你話講嗰條蛇啦嗰個魔鬼或者咩啊，佢引誘你或者咩嘅時間咧，若果喺另外一個合同嚟講咧，我哋可以講咧，即係嗰個叫做 damage 嚟講咧，叫做睇下你嗰個 damage 有幾多，6成啊、4成啊、3成啊、5成啊嗰個叫做有個 imply 或者喺度啊 ，OK？咁我哋睇呢度咧，就係講到咧，首先我哋講好簡單咧，就一個簡單嘅合同喺度咧，就係話咧，神同佢哋立咗呢個合同，叫佢唔好食呢個果子園中任何果子你可以食，但係食咗之後咧，你就會死。咁所以咧，人咧就亞當同夏娃咧就食咗就唔聽話咧，或者咧違反咗咧，就喺呢個 contract 啦。咁啊〜違反咗咧，因為合同咧就一定有呢個 consequences 嘅喺度嘅，係咪？咁啊，所以咧就而家咧就係有一個叫做 eviction 啦，就係要被趕出去啦。咁咧就神就對女人說啦你做咩事咧？佢話蛇引我食咗啦，咁啊即係呢個 blame 啦，即係話唔關我食一條蛇啊，咁係嘛？即係一個個都賴人啦，係嘛？咁啊。首先咧，我哋睇咧，就呢個男人講啦，就話食咗之後咧，你所賜給我嘅與我同居女人，佢俾樹葉我食，俾個樹葉果子我食咗啦，唔關我事，係嗰個女人俾我食嘅。咁個女人咧又話啦，唔關我事，係條蛇引誘我嘅啫。咁啊，即係個個都唔冇錯啊。咁啊，後來咧，神就同佢講，你因為做咗呢啲事咧，必受咒詛，所以咧你要俾一切牲畜嘅受，你要咁就你要即係咩啦？你就女人咧就話。就要必生產兒女多受苦楚啦咁所以而家咧女人生兒育女成日有個苦楚，你必戀慕你丈夫，你丈夫必管轄你，咁所以咧就你睇下就咩啦，咁跟住亞當話你從那妻子而來吃咗你唔可食嘅果子咧，咁你就一定要受詛，所以終身勞苦先可以得吃。咁然之後咧就話咧。你流汗滿面先得糊口，然之後咧，你始終要歸土。咁因為你從土而出，你是塵土，
仍要歸於塵土，所以人死之後咧要埋喺下邊咧，遲早都會變成咩啊？黃土一堆，係嘛？咁啊神咧就後來咧就點樣咧？就打發佢出咗伊甸園出嚟啦。咁啊即係趕咗佢出去呢個伊甸園，即係 eviction， 即係你而家唔可以喺我屋企住啦。你因為喺我叫你唔好燒衣紙，你係要燒衣紙，我怕你燒着我間屋，咁啊所以咧就將佢趕咗出嚟啦。呢個咧就係叫做違反咗律法。咁啊，所以咧同話頭先咧好多牧師嘅話咧，神嘅愛就係 unconditional love，佢根本就唔知自己講乜啊！因為點解咧？佢所講嘅嘢咧，唔係話從聖經而來嘅，係從一個人嚟講。好多咧係又係好多牧師或者其他嘢咧，佢自己有一個 contradiction 喺度。佢話聖經係無常嘅，咁信經乜嘢都係嘅，但係咧佢所信嘅嘢咧就係仲加喺聖經上邊喎。咁佢加咩喺上經咧？咁啊，佢中意加下爾文啊，減下爾文啊，或者乘啊，又有除啊咁。乜加爾文係水啊？係邊個啊？咪一個人咯。咁佢就想以下咧，我哋先係最有再講咧，叫做 unconditional love 啊，或者佢嗰個加爾文5點，我啊或者露3點俾你睇啦。咁啊，以下呢個再講啦。咁啊，翻嚟講咧就呢個唔係話 unconditional love，呢個係因為佢趕佢出去嘅原因係因為佢違反咗嗰個合同 contract。OK， 翻嚟講啦。今日嚟講個 contract 嚟講咧，好多人咧都係唔清楚咩叫做 contract， 因為好多人我認為你認為，或者我哋好多時喺唔同嘅國家嚟到呢度嘅時間咧，嚟到美國或者其他國家嘅時間咧，根本唔明白 contract 嘅問題嘅時間咧，就有好多嘅拗撬。咁而家嚟講咧，我有一個好即係簡單嘅例子咧，就講俾你聽點啊。譬如現時講咧，我想賣架車俾你，我呢架車咧，譬如要係賣3000蚊咁講嘅，咁我而家講俾你聽。咁樣咧，你話我俾2500蚊你，咁啊，譬如咧，啱啱聽有人講行入嚟講咧，另外個女人講咧話，我俾3500蚊買呢架車，咁你啊嗱嗱聲即刻講啊，好啦，我3000蚊賣俾你，我同你買，因為你應承咗我賣俾我噶嘛。咁喺以上呢個例子嚟講，邊個啱咧？嗰個車主有冇權賣嗰架車俾3500蚊嗰個女人行入嚟咧？定係一定要賣俾 A 君？因為佢同個 A 君講，我賣架車俾你3000蚊啊嘛，而 A 君咧就話2500，即係講價。然之後喺呢個時間咧，有個女人入嚟，佢話我俾3500，咁結果若果我願意賣3500蚊俾呢個女人，喺合約裏邊，我可唔可以咁做咧？自己諗諗。有好多人認為你應承我俾我3500蚊喎，3000蚊喎，咁所以你一定要賣俾我。錯，完全錯誤。我絕對可以賣俾3500蚊呢個女人，而唔需要負上任何法律上嘅追究。等我慢慢拆開嚟解俾你聽。點解？第一，當我話口頭上嘅講俾你聽 oral contract 話賣俾你3000蚊，你還價俾我2500蚊嘅時間，當你還價俾我2500蚊嘅時間咧，你已經 reject 咗我嗰個 offer， 你已經 cancel 咗，我唔受你3000蚊。而家你還俾我2500蚊咧，係 make 另外一個 offer， 你係話我唔攞你嗰個 offer 3000蚊啦，所以你個3000蚊冇效。而家我俾個 offer 你係2500蚊，當你而家俾翻嗰個 offer 俾我嘅時間咧，我可以接受，我亦唔可以接受。但係同時咧，有個女人行入嚟嘅時間咧，佢話俾3500蚊，因為我開價俾你3000蚊咧，嗰個 offer 咧已經係無效。點解？因為你已經 reject 咗
我嗰個2500，所以我現時嚟講咧，我係絕對合法係賣俾3500蚊呢個女人嘅。呢個咧就係合同嚇，希望咧就大家咧就明白呢一點咧，就少咗好多拗撬，係嘛？唔係陣間話你明明話講俾我3000蚊，你應該有轉啦咁。所以如果你唔明咧，就去問問你當地嗰啲律師啊，或者乜嘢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因為時間咧，就喺呢個時間咧就唔係話好長，唔係能夠俾我，咁我就會分段講下呢個 contract 嘅問題。OK， 咁啊又到賣飛機欖啊陳皮妹嘅時間啦，希望各位慷慨解囊，講得唔好嘅係咁以打傷1、2個銅錢，講得好嘅係咁以打傷下10萬、8萬、100、200萬嘅金仔，係咁先，拜拜。